半單手 OK 啊呢個咩係檸檬可樂生啊？唔知係咪 fresh 檸檬咩意思啊？呢個有飲開嘅，比較下先。呢個反而唔及呢個嘅檸檬香咯，即係呢個嘅檸檬好味啲，講檸檬味咁，但係可以加鮮嘅，當然係咪鮮嘅？但係不如啱啱開咗個好正，呢個係鮮檸檬喎，呢個 lime soda 幾好味，咁所以就試下呢個加呢個可樂啦，檸檬蘇打，就唔用新檸檬，因為呢個飲落幾好檸檬味，飲下先。OK 喎，溝咗落去，溝多啲先。佢有呢個倒唔出啊，有一片話 fresh 檸檬喺一罐度，即係最近嗰啲咧所以算啦，有味就得。